好，咁我哋可以開始啦。首先好多謝大家赤口都嚟睇我哋呢一個赤口組呢一個實驗性嘅非正式嘅 stand up 啦。咁喺我開始之前咧，我介紹一下呢一度呢一個場，呢一度叫做翻騰三周半啦，係我上年認識嘅一個玩爵士樂嘅場嚟嘅。咁我上年咧喺2月14號咧就睇咗阿水喺呢度玩咗一場 show，咁我嚟睇我覺得好好 feel 喎，咁我就問你可唔可以俾啲 detail 我啊？咁佢俾我你預大概300人左右啦，咁然之後我諗住都好夠啦，咁我可以好快地買飛，因為我一早問晒大家幾多人嚟㗎嘛，咁啊大概100人左右啦，咁我開始好快係地買飛，你見我出一個 post 啫嘛，咁然後就好啦，有我上個禮拜睇都有200幾人喎，然後都仲係 OK 嘅，因為我哋可以容納到300人啊嘛，咁我同呢個場嘅 Bowen 講啦，我話 Bowen 我到時咧應該坐唔晒個場嘅，應該可以坐得幾鬆動添㗎，咁大概250人度啦，然之後 Bowen 同我講，但我哋得150張凳，我唔記得咗。阿水嗰個 show 咧係因為聽歌㗎嘛，聽歌係可以企㗎嘛，但係我哋 talk show 嚟㗎嘛，咁所以我特登咧為咗令到大家觀感好少少咧，我都唔叫今日做 talk show， 我叫做 stand up。咁所以陣間如果再有人咧係入場係 walk in 咧，佢哋真係 stand up， 佢哋要企足2個鐘嘅。咁大家而家有得坐咧就即係雖然都可能有少少逼，咁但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因為你哋介意都冇用㗎。因為赤口係有啲嘢嬲，有啲嘢介意㗎嘛，咁所以你哋只係傳統咯。咁當然你係可以要求退飛嘅，咁但係個程序有啲複雜。咁我而家話俾你知，如果你想退飛咧，你哋要聯絡阿楊潤雄啦，或者阿李志敬啦，嗰一班人啦，然後佢會幫你哋聯絡消委會啦，然後我會用小紅來電 block 咗消委會。我唔想啊，但係因為我要 block 開嗰啲，你好，我哋係香港衛生署定係入境處嗰啲，我全部要 block，咁被逼一定會 block 埋正版嘅消委會，咁所以係咯，就係咁咯。咁上個禮拜5，我喺度睇到一啲關於退飛嘅新聞。咁嗰個 Tatler 係咪叫 Tatler？ 佢要退飛啊嘛，因為美斯冇出場嘛，主角冇出場，咁要退飛。咁我睇到嗰個新聞嘅時候咧，其實我係歡樂咗一夜嘅，因為我喺度諗主角唔出場都只係退一半飛，而嗰陣時我又未寫好晒啲稿。即係話我今日唔出場嘅話，咁我都係退一半飛俾你哋啫。咁我都起碼仲賺一半啦。咁我覺得有幾好喎。咁但係我考慮完種種，我平衡完輕重之後，我覺得我都係個有良心嘅人嚟嘅。咁所以我而家出咗場啦。咁希望大家都。所以無論今日講成點咧，已經係好過美斯㗎啦。已經係值回票價。咁好啦，開始咗今日新年流流都講啲好嘅嘢啦。咁就其實我冇乜嘅，所以我講好短好嘅嘢嘅啫。咁我亦都在場有啲人知嘅，我講咗俾佢哋知，我講咗俾幾位知啦。咁係咯，我阿爸阿媽我講咗俾佢哋知啦，我講咗。但係我每逢對一個人講咧，嗰一個人必定同我講：你唔好咁輕率講呢一樣嘢出嚟啦。你唔係咁樣㗎，咁所以我今日着量咧，我有少少鋪排咁樣同大家講，咁希望大家根據我嘅起承轉合係咁以做小反應得少少得啦，多都唔好，係啦，即係咁樣差唔多，係啦，咁如果大家都有記憶嘅話咧，我都算係一個幾重朋友嘅人啦，因為我係曾經用咗9個月嘅停職時間。去換取出席一日嘅朋友嘅婚禮，我用咗9個月。經歷完嗰件事之後咧，我唔係話完全冇進步嘅，我係 learn 到啲 lesson 嘅，我係成熟咗啲嘅。咁今年1月咧，我都要出席1日嘅婚禮啦。今次我請足3日假去出席1日嘅婚禮。我出席咗自己嘅婚禮。
因為我入紙去請假嘅時候啦，我同我上司講我寫紙，我上司都好感動，佢喊晒，你終於都大個仔，你請足假啦今次。咁啊，係啦，呢個係好消息啦。咁但係今日係赤口嚟啊嘛，咁樣講翻啲壞消息俾大家聽。咁希望大家 take 嘅時候咧，唔好太沉重，因為我哋今日咧始終係一個 stand up 嚟嘅 ，OK？ 咁咧上年咧，我係入咗幾日醫院嘅，我入咗2個禮拜醫院啦。咁嗰2個禮拜咧，係好忙碌㗎，因為我每日都俾唔同嘅護士 flirt 我啦，又問我點啊，你有冇叱咤飛啊？我話冇啊，我得拉闊飛啫，不過過咗期啦。咁我每日都要同佢哋周旋啦，我都覺得好忙。咁你可能覺得好歡樂，因為我喺浸會醫院嗰度啊嘛，我上去就可以喺公司，當然唔係做嘢，我主要係上去攞模型落嚟砌啦。咁我每一日嘅活動係咁啦。但係事實上咧，因為你 IG Story 睇到就係咁啦。IG Story 嘅背後咧，其實係有少少大鑊嘅。喺我入醫院嘅前一日咧，就我去睇私家診所，我痛咗2個禮拜啦。咁我睇私家診所，然之後私家診所嘅醫生咧，佢叫我同 Oli 入間房仔，咁佢同我講話啊，薛生你而家咧就應該 cancer， 應該都係末期啦。咁就有一啲嘢要做準備嘅就做下啦。咁我哋都安排下睇下有咩可以做啦。咁我聽到之後咧，我第一件事諗嘅，即係我有好多問題啦。我其中一個問題就係末期即係第幾期？因為你知嗱，我而家住嗰度咧就有6期啦。咁但係麗港城係有30幾期噶嘛，好多期啊嘛。咁如果你話末期咁都可能有好多期咧，但係我諗下唔係喎，末期即係話俾你知，無論幾多期，你都係最後一期。咁所以呢個 get 係行唔通，所以我收翻。但係我又唔可以，我唔可以繼續好留心咁聽佢講每一樣説話，因為都已經係最後一期啦。既然最後一期咁就我都唔使咁留心學咁多嘢啦，我都畢業㗎啦。咁但係我亦都唔可以表現得我好唔留心，因為咧Oli 喺度聽緊，佢開始眼濕濕啊嘛。如果你呢個時候仲嬉皮笑臉嘅話咧，你死之前你就會死。所以我對住醫生，我即係好似你哋而家咁咯，交氣咯。OK。咁有咩可以做 ？OK， 冇嘢可以做。OK， 咁啊好啦。咁喺嗰一秒咧，我所諗到嘅嘢咧，就係我第一件事，我就係想開一個 talk show 啦。開個 stand up 啦，因為我成日覺得咧，當你知道一個人就嚟死咧，佢講任何嘢都好似好有智慧咁咯。例如 I have WiFi，no need to die， 呢係我嘅 WiFi ID 同埋 password， 我覺得好有意義。雖然後來呢個足大，你見大家都冇乜反應。Anyway， 咁我係想開個 talk show 啦，咁一路喺度諗緊好多無謂嘢，我唯一諗唔到嘅係點樣同我阿爸阿媽講啦。咁所以今日開呢一個 show， 我諗住仔細一堂咁一齊同你講啲赤口講啲衰嘢咯。講下啫，點會一早講俾佢哋聽，唔會咁樣公開處決嘅。至於嗰日咧嘅行動咧，就係我哋睇完醫生啦，咁我翻屋企嘅途中咧就經過Oli屋企。佢就話要上去拎啲拜神嘢啦，拎啲佛經幫我炒下積下福咁啦。即你都知啦，即冇嘢做就拜下神啦，都係咁啦。咁但係咧，佢上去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經過看更嗰啲地方噶嘛。咁佢已經喺度喊啦，即 Oli 嘅全名其實係 Olivia， 但係佢嗰日係 Philly 咯。佢喺度 Philly 嚟咁，好似〜人哋唔知，仲以為我出軌定成啊咁樣，因為行一路喺度喊，然之後看更就衝出嚟喎，死啦！因為個看更由細睇到佢大，好錫佢，係咪有啲咩事？我覺得好尷尬，我冇嘢啊，因為我啱同佢求咗婚，所以佢而家好感動啊，所以佢喊到咁咯，你話力佢啦。咁然之後看更你講，恭喜晒你哋啊，恭喜晒啊，好襯啊，你白頭到老啊，我心諗收爹啦。仲白頭到老，我要白頭到老嘅話，我聽日就要去染個 K-pop 頭啦。咁係咯，後來我去到而家，我發現即係能夠白頭到老真係唔簡單嘅一件事。
其實呢一個唔係拍手掌位嚟，因為我下一句係諗住話李龍基都做唔到，佢粉紅色。咁啊，總之第二日就入咗醫院啦。咁入到醫院就喺度等醫生。咁個醫生咧就係大家唔需要眼濕濕住，未去到嗰啲位。咁個醫生咧就我一路等佢，我等咗一日。真係24小時，我等咗一日，佢都冇出現到。咁我問護士即係而家係咩事？然之後護士咧幫我 check 啦，佢話醫生今日請病假。我嗰時覺得好絕望。但係你話俾着我而家嘅話，我係完全睇發晒，我係接受到。因為講真，專業射波嘅美斯都射咗波啦。更何況佢係醫生，佢點會唔射波咧？佢業餘嘅啫嘛。咁但係等到第二日佢又繼續射緊啦。咁我喂真係唔得啦，因為我真係唔知我仲有幾耐。你可唔可以求其都揾個醫生俾我睇住先咧？咁然後個護士就揾咗個專科醫生俾我啦。咁你個人咧經歷越多嘢咧，你係會學到越多嘢。即係如果我冇淋巴癌呢一樣嘢咧，我係唔知道原來淋巴係屬於血科嘅，係啦。咁啊，大家噏頭啦，即係今日大家都有啲嘢拎走，有啲知識。咁啊，嗰個血科醫生入到嚟咧，佢咁啊，唉，擰頭咁，即係因為唔係佢跟開噶嘛，單 case 盤咯。佢擰頭咁，我都打定輸數㗎啦。咁但係希望至少有3個月咯，咁起碼我可以即係籌備到個 talk show。咁我問醫生仲有幾耐啊？咁即係3個月都唔係好高要求啫。醫生話：你仲有半個鐘。我話嚇，又做到啲咩咧？你有啲咩想講啊？想做啊？你仲有半個鐘咯，半個鐘頭就唔可以再探病㗎啦。唔好肯呢一啲嘢啦，我死啦！咁但係個醫生話嚇咩啊？我唔明你講咩喎？咁我解釋一次俾佢聽啦。嗰個私家診所個醫生同我講話，總之你而家咧嗰個淋巴核咧就脹大咗10倍，咁都個情況都好唔樂觀啊。咁我同醫生講，醫生話嚇冇理由嘅喎。咁佢又同我一齊喺度睇份報告啦。係啦，你而家見到呢個係咪啊？10 cm 咁樣啦，即係正常嘅1 cm 咁。佢話你而家見到呢幅圖係咪？半隻手板咁大啦，咁因為幅圖放大咗，咁你要睇佢下面嗰個數據咧，其實你係mm 咯，你唔係 cm 咯。如果你 cm 嘅話咧，你脹大咗10倍；如果你係 mm 嘅話咧，你係正常咯。所以你係冇事嘅。我話嚇。咁嗰一秒我都同你哋一樣啦嚇！我一方面好嬲啦，但係我又好感恩喎。但係我越感恩我又越嬲喎。咁到底我係入嚟做啲乜嘢嘅咧？所以我叫大家唔好太快俾反應住，唔好太快俾反應住，就係咁嘅原因。係啦，嗱，而家開始可以即時俾反應㗎啦，係過晒啦。係啊，我呢嗰陣時咪 free 咯，仲係。咁就係咁咯。咁但係你話經歷呢一單嘢咧，就唔可以話完全冇後遺症嘅，係有少少手尾要跟嘅。因為我出咗院之後咧，基本上我所講嘅説話咧，Oli都係唔俾我講嘅。佢話你一定會有報應㗎，之前嗰啲一定係報應嚟㗎，你要積翻啲陰德啊！你冇乜啊？我真係冇乜。我平時星期3已經同你用咗好多啦。咁啊，所以我有好多講出口嘅説話，佢都叫我濺口水再講過。咁到我真係濺口水，佢又話好話我濺口水。我覺得女人仔好難服侍。咁啊，無論如何啦，佢就keep 住話會幫我去拜下神啊、聖啊咁嗰啲嘢。咁我自己都一方面好多謝，第二方面咧，其實我人係比較信奉基督教。即係我信嗰樣嘢係，我嘗試用佛教嘅思想同佢解釋。即係佛教就係你抄下經啊、拜下神啊，咁啊積福啊嘛。咁但係若然我講出一啲好地獄嘅嘢，但係能夠引到你哋歡笑，咁我都叫做積到啲福啊。咁就算我落地獄都應該有 quota 落啊，應該都係地獄嘅高層啊，係咪即係低層啊？係嘛？
即係未去到18樓咁樣啦。咁我覺得咁都 OK 啊，同埋因為我係比較偏向基督教咧，其實以前係咁樣噶嘛，即係一啲罪人佢哋就即係做啲閪嘢啦，咁然後耶穌就代佢哋釘十字架啦。咁而家我講啲閪嘢，你哋笑啲閪嘢，然後我代你哋上擔架啦。咁成個 concept 係好 Jesus 嘅。